佢哋有啲喺外國留學，有啲中文唔好，有啲俾人感覺唔係太留意時事新聞。佢哋究竟答得叻唔叻？又用啲咩準則去勾人呢？勾邊個？睇下到時邊個臨出場前同我講笑咯，令我唔開心咯。就勾佢先。係啊，但我永遠都會企喺男人嗰邊。盡量勾咗一啲強嗰啲咯，仲有就係針對我嗰啲咯。點玩啊？第一次嚟玩，成班大細路咧，樣樣都覺得好新鮮，周圍走通處搞啊！不過到正式開始，佢哋話好驚嘅嘟嘟姐出場嘅時候，佢哋又即刻靜晒啦。比賽嘅時候，我哋發覺佢哋有好多題目都唔識，bank 得有少錢 ，Eason 呢仲更加係第一個 round 俾人勾咗啦。而下一個被勾嘅超兒，原來尋日係佢生日啊！臨走嘅時候，大家仲同佢切蛋糕慶祝，佢仲請埋全場觀眾食蛋糕，不知幾開心啊！生日快樂！咁啲師妹就話見你唔舒服，集體嚟幫手勾你俾休息㗎喎，係咪咧？係啊，佢哋都好用心良苦。而 Joey 呢就係第4位被勾嘅，但係一直被視為中文唔係幾好。